但我最得意嘅，咁佢深水埗又唔屬於深水埗嗰邊，旺角又唔屬於旺角。嗱，嗰陣時大角咀咧有好多造船咧、維修船嘅工廠啦、小販啦、戲院有幾間戲院，有嚟自唔同嘅階層啦。呢部係已經係我哋嘅8寸、10寸底片啦。咁我再玩大啲嘅就 A3 size。咁嗰張相咧就係唔經過放大機鏡頭，直接印落相紙上邊顯影，然之後將相拎出嚟。哇！呢張先係相，就係個質素出嚟，哇！好靚，完全乜嘢都係睇晒，因為個眼神啊、做嘅動作啊、影相裏邊嘅人物都係喺大角咀多嘅。因為我知道佢哋做乜嘢，我同佢傾偈溝通咗之後咧，呢個可以代表大角咀某個行業喎，咁成為我要影嘅對象啦。我自己中意就係影完張相會送翻俾人哋，咁覺得先至有下次人哋會繼續俾你影。就算有教學生都係㗎啦，你影完張相唔好影完就走咗去，送翻張相俾被攝者，一個誠意同埋一個承諾嚟㗎嘛。大角咀開始有啲行業式微啦嘛，幾年之間咧就開始有啲上咗年紀啊、退休啊，而家好興話喂影老店啊，話成日班人去影啊，點解你唔執笠前影定咧？點解執笠先影咧？用咗9個月時間同佢溝通咯，用隻腳架度一望過嚟撳掣，側邊行過撳掣，佢唔理我嘅，你已經可以下慣咗噶啦。咁呢個係唔係影相得到嘅真相片嘅關係咯？一條街呢邊係一好舊式嘅住宅，向天一望，2個唔同嘅空間。我哋係接受咯，你唔可以控制到老店，喂，唔好執啊，唔得噶嘛。用影像保留翻當時嗰剎那，唔係一張相咁簡單，係好多故事。我中意細個喺碼頭去釣魚啊，睇日落啊，睇住喺奧海城點樣起。而家最中意邊度咧？答你唔到，因為當我停留一下，跟住咦，下一秒可能就拆啦。玩都係玩啦，唔好諗住，喂，我冇咯喎，先去做咯。